我只中意聽，我教我唱俾大家聽，係嘛，兄所以。點唱點喂喂，條面喂，長路分界，人之屬女人女也想變壞。嚇？你兩個上嚟。你有仲大人嘅嗰個。啊，我係啊，你啊，你啊。我做矮仔。死啦死啦！大哥，做咩啊？我兩個古怪怪做咩啊？佢頭先有啲抽筋呢度，咪就係扶扶佢咁。抽筋啊！咩？哦，影相機。嚇？咁佢玩下啫。想影我相攞料，登封面啊唔嘛？係唔敢啫，我哋就而家即係影啲沙龍咁啫。呢幾張相呢，我留翻嚟留念啦。唔該。喂，幫手唱歌仔啦，娛樂下大眾啦，好嘛？啊，係咪呢度呢度都得㗎？識唱歌，你有畫面睇㗎嘛？睇住呢度啦，得嚇？都唔識嘅喎。你一定識嘅，唱咗巨粒子彈㗎嘛？嚇，咁識啦？識好啊，識啊！阿高大家唱下，真係。嚟。你唱咁打，不如肥你自己先啦。哇，靚仔咁夠撲啊！咁即係話你自己唱歌好叻啦，係嘛？使乜講？邊個唔知我係19區卡拉 OK 王子啊？卡拉 OK 王子喎，咁啱啦！嚟，埋埋一齊唱。哦，好啊，唔該解解先。唱歌用口嘅咩？用手嘅咩？哦，咁冇乜所謂嘅。係啊。啊，唔該兩位大哥啊，幫我和下音啊。我哋唔識唱歌喎，真係。準備。Tell me why 爺會令禁忌分界，人似淑女暗女也想變壞。解啊！快啲解啊！乖乖，我暗晚我這晚變得太壞。喂，咁樣快，少女咁夜晚分解，上嚟，咁樣變壞。咁啊，鬼行叫！我這晚變得太壞。喂，皇帝啊！你大家冷靜啲嚇，你知啦，吞隻蝦殼都非常辛苦噶啦，何況而家成個龍蝦鉗住條頸啊！你想像下幾攞命啊！而家成面血你已經，你擺低啲槍，你過